Hi，錄緊未啊？錄緊啊！錄緊啊！哇，佢屙尿啊！你哋可以喺呢度爆料。聽講咧，係一個 cam 撚嚟嘅。好茶都知㗎。其實都係嘅。其實都係咁，但係咧，我哋係未有錢嘅。如果想支持我哋咧，歡迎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佢有啲嘢係做得唔好，即係譬如周街掉蛋殼呢啲係唔應該。同埋周街掉蛋殼唔係邊度嘅文化，係全世界都唔應該冇錯冇錯，所以我係唔會 defend 佢呢啲嘢。歡迎嚟到 Social Outcast，我係 Chantel。我係法蘭克。Hello。快，終於真人合體啦！真人最近有咩搞啊？終於靚咗咯！今日係第3日，終於都翻香港。今日先至係第一次真係離開屋企，都未 explore 呢個香港。So far 有咩感想咧？通常啲人翻到嚟都係覺得好多唔同咯。唔係，其實咧我係差唔多每一年都有翻嚟一次嘅。有時間就出去睇下有冇啲咩變咗，下次錄嘅時候就再話俾大家聽。咁我哋正式，我哋進入我哋今日嘅話題啦。我哋 prep 咗今日少少想講咩？冇錯。我就碌到有個，即係可唔可以叫做最近嘅熱話咧？就係最近嘅網上面有一個叫做 content creator 咧，就嚟自蘇格蘭嘅，算唔算叫做喺網上面都軒然大波？即係都叫唔叫做都產生咗一個好大嘅話題。都係，因為正反都好多人咯，係，即係唔係一面倒嗰種咯，所以我覺得都幾值得討論嘅。我都覺得幾值得討論，所以我哋就特登揀咗一集，就希望講下大家點樣睇咯。我哋可以講少少佢嘅背景，不如我講下我知啲咩啦，你 correct 我。好。我就係知佢係一個蘇格蘭人啦，英國嚟香港咧就係做1年嘢嘅啫。咁然之後佢就揀咗嚟香港，好似係做幼兒教育。咁佢就拍，然之後就拍咗有幾條咧就唔係咁好嘅影片，跟住就最後就可唔可以叫嫌上啊？即係可以係啊，即係嫌上就無啦啦就成為咗香港人嘅眾矢之的咁。咁我大概知道就係咁多。係佢嗰間嘢咧，就其實係坊間有好多所謂嘅教育中心，就係你好細個，即係2歲至到5歲，即係幼兒園或者幼稚園，甚至未入學嗰啲啦，其實都可以去嗰啲 learning centre 嗰度學嘅。OK。我估計佢上堂嗰啲就係可能大下唱歌啊，佢係 native 啊嘛，所以主要都係同佢傾偈啊，玩下聽下 instructions 咁樣。佢本身係嗰間都幾大型嘅機構，即係佢應該有1年嘅合約嘅。咁跟住佢平時又拍下呢啲 YouTube 啊、Instagram 啊，當然佢係用英文啦。英文做主嘅做 real 啊或者 video 嗰啲，但係佢有中文字幕嘅。咁就主要係講佢試一啲好 local 嘅文化，或者試一啲好 local 嘅嘢食。但係我哋暫時仲未開名喎。我哋係咪要開名啊？好。係喎，我哋唔好意思講咗咁耐我未開名。開名啦冇所謂啦，其實大家都知。佢個名就叫做 Kate Ball。佢個 IG 嗰個名就叫做 Educate。right 就係個 normal 嘅串法啦，但係就 C 就轉咗 K 就食翻佢自己 Kate 個音。係幾 creative 嘅。其實都 OK 嘅。佢就拍咗好多片。其中有啲就係去唔同嘅街邊買嘢飲或者嘢食。咁跟住再試，作為一個外國人嚟講，佢覺得呢啲本地或者係香港好流行嘅嘢食係點咯？OK。其實你有冇睇開佢？我咧之前喺 Instagram 嗰度碌到第一條片咧，我睇到就係佢飲一個檸檬茶，即係一個本地牌子檸檬茶。咁我睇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幾好喎！即係一個外國人佢去試一啲嘢，咁同埋通常咧嗰啲外國人嚟到香港，佢可能試一啲餐廳，可能米芝蓮餐廳或者一啲好出名嘅茶餐廳，但係好少會無啦啦就去買一個嘢。而嗰個嘢飲係我哋成日都會飲㗎嘛。我覺得幾 interesting 啦，咁但係我又冇特別 follow，因為而家其實好多外國人都做呢啲 content 㗎嘛。係啊。咁我又覺得 OK，即係如果再碌到咪再睇咯，但係冇特登 follow 佢。咁跟住之後再睇到咧，就係佢喺嗰個扶手電梯嗰度逆行嗰段片。咁就係其中一條大家詬病嘅片咯。咁我睇到嗰段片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係咪而家嗰啲 TikTok 世代嗰啲咧，成日都係做埋啲好非主流。係啦，非主流嘅嘢啦，
咁我自己個人咧就一開頭覺得似幾分咁樣，但係其實做少少咧，我覺得 OK 嘅。但係佢長期喺嗰條電梯嗰度，我自己睇咧我就覺得好似有啲危險。我係之後啲人 post 翻出嚟先至睇到，我就好似有碌過下佢嘅 content，但係我覺得唔係太吸引。所以我就吸引嘅點係即係你知而家我哋都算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 啦，我哋而家個 IG 即係叫做新開都有600幾個 followers 啦。好啊，大家快啲 follow 我哋 Instagram。其實好啱嘅就係頭3秒係要好有趣嘅一個 content 先至可以吸引到人繼續睇落去。我自己就覺得佢頭3秒係真係問水少少，係啊，即係有碌到，跟住我就多數都掃走咗。我俾佢吸引咧係因為佢係一個外國人啦，跟住佢嘅字幕有中文字幕。OK。係啦。呢個係我俾佢吸引住嘅，我就想睇下究竟呢個外國人雖然佢講英文，但係佢有中文字幕，好似幾貼地咁。OK。好似係想俾 local 都見到咁樣，咁我其實 local 我就去睇咯。哦。因為我就係知道有電梯逆行呢條片啦，仲有冇啲咩罪狀係即係令到網民咁嬲豬，跟住要攞佢出嚟公審咧？其中有啲網民覺得唔喜歡嘅係佢成日問啲商家攞一粒嘢，即係譬如我睇到一段片係呢件事變咗好 hit 嘅時候，我先睇嘅就係佢去好似係重慶大廈，跟住就買一條嗰啲朱古力條咁嘅嘢啦，即係零食嗰啲啦，問人哋可唔可以要一條，咁人哋就梗係話唔可以啦，即係佢一罐咁樣噶嘛，同埋佢唔係獨立包裝嗰種啦，咁跟住最後佢就買咗一盒，成桶啊 sorry。我哋可以講定少少先嘅，其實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佢有2個 YouTube channel 嘅。咁佢喺琴日嘅 YouTube channel 咧，佢就拍咗一條片，大概30-40分鐘度啦，就解釋翻點解佢要咁樣做。佢覺得啲人誤解咗佢，咁佢就想拍咗一條真係冇剪接就直接講嘅30幾分鐘嘅一條短片，就解釋翻佢哋所講嘅嘢。不過我哋就想而家就分析翻究竟即係網民指控佢啲咩。咁我之後即係再講翻少少佢拍片解釋嘅內容係乜嘢？好啊。係啦。咁佢除咗係成日要人買一條啦，咁跟住裏邊嗰條片咧，佢就去重慶大廈，即係有好多印巴嘅朋友噶嘛。係。咁跟住佢就好 nice 咁樣派啲朱古力條嗰啲，咁好似有人問佢係咪哈流，問佢係咪哈拉嘅，跟住佢話 yes 啊咁樣。跟住之後咧，我唔知係佢嗰啲英式幽默定點樣啦。跟住佢之後坐埋一邊就話我希望佢係啦咁樣。即係其實原來佢唔係唔 sure 嘅。咁所以有啲網民咧就話點解你唔 sure 咧？你都要俾佢哋食，因為其實佢哋係好着重呢啲嘢噶嘛。咁所以呢個就係另一個 point 俾人話咯。即係佢派一條朱古力條俾啲信穆斯林嘅朋友食。係啦。咁但係就唔肯定係咪哈拉嘅。成日問人哋攞一粒，其中一條片咧就係講佢去買栗子。咁佢就想試，咁但係佢唔知中唔中意食，所以佢就想問人哋要一粒。咁跟住就話俾500蚊佢。咁睇一張大紙500蚊，即係佢可能喺香港生活得唔夠耐啦。咁你俾500蚊咧，其實係唔可以買一粒咁嘅幾蚊嘅嘢㗎，係咪？即係大家都會唔高興啦。咁所以個老闆咧就話：咁我請你食啦。可能佢係見佢500蚊又冇得找咁樣，咁倒不如我請一粒你食啦。你既然要嘅話，係啊。咁所以啲人就覺得佢成日點解問人哋攞一粒，好煩咯。啲人覺得，係。仲有一樣嘢就係啲人話佢唔講廣東話。係啊，呢幾個就係佢被指控嘅罪狀。係啦，即係佢連最基本可能 hello 唔好啦，即係 hello 都係 hello 啦，即係唔該或者係唔好意思啊咁樣佢都唔講咯，所以啲人就唔中意咯。同埋聽講佢有隨地拋垃圾。係啊。個網民話翻俾佢聽，然後佢就覆翻話：咁你不如報警啊咁樣。態度有少少唔好咯。就係呢幾樣就係網民話佢嘅罪狀。係冇錯。聽完之後你覺得點？其實咧，我見就真係好兩極咯。嘅，我其實係想支持佢嘅。支持佢嘅原因咧係香港咧已經係好少有外國嘅 KOL 係願意去分享呢個地方嘅嘢。我明白嘅，有時有啲
禮儀上嘅嘢，佢未必做得好好。嗯。咁但係佢嗰個心係有啊，第一係有喺度先。嗯。Right？第二，見有啲人留言就係話：如果嗰個係中國嘅朋友，你哋一早已經圍剿佢啦。我有一樣嘢想講少少嘅就係點解我又覺得唔可以話係咪平等一樣嘢，就係、始終我覺得點解大家對中國嘅朋友比較嚴苛少少，係始終大家都係一家人啊嘛，係咪？air call 咗先，咁即係話大家嘅文化禮節係應該相近啦，即係唔可以話 exactly the same，但係有時有啲文化禮節上面其實應該係要一樣，係嗰個價值觀上面一樣噶嘛。即係可能你對佢要求會高啲。係啦，所以點解啲人就係覺得如果嗰個係中國嘅朋友，咁你哋就唔會係咁樣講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大家嘅文化背景嗰個成長係唔一樣嘛。我哋係理應係認為都係由細到大學習呢個中華文化嘅時候，大家嘅嗰個文化成長背景其實應該係相近，即係唔可以話 exactly 一樣啦。咁但係有啲文化禮節上面大家都應該係差唔多。咁所以我覺得就即係如果你問我，我覺得唔應該係拎同一把尺去度每一個民族嘅人。即係就正如日本人佢拎嗰把尺度北海道人或者沖繩人，都同外國人係唔一樣。咁但係當然佢係 expect 你係尊重佢，即係我唔係話大家唔應該尊重日本嘅文化，係非常之應該尊重日本嘅文化。咁但係我哋唔係由嗰度出世，由嗰度成長，我哋係唔會明白同埋理解晒一個日本民族點講啊 social etiquette。一個社會禮儀作為一個某個民族嘅人嘅禮儀，咁但係成日都話兩岸三地，即係咁啊！咁我哋所以點解我哋用嗰把尺咪唔同啲咯？但係你覺得香港係一個 hybrid 嘅地方，所以我係明大家嬲嘅點，但係係咪真係要大家嗰把尺係一樣？即係我覺得而家香港人係冇咗個包容啊！你明唔明？如果大家去到可能你會講去旅遊又或者去又唔一樣，咁但係佢其實如果大家有深入理解少少，佢其實係嚟做一年嘢嘅啫嘛。係一年嘢，某程度上有啲嘢你係應該識嘅。我唔係完全去 defend 佢，係唔係完全 defend 佢？咁但係佢有啲所謂嘅 social etiquette，佢係未必識噶嘛。但係你嚟咗香港差唔多一年嘞喎。係呢個係真嘅。最基本嘅嘢你都唔識，即係如果我去到日本，我都知道我喺嗰個 subway 嗰度唔可以太大聲。係呢個真。講電話可能要讓老人家或者點樣，即係尊重長輩。我係 agree 嘅，所以佢有啲嘢係做得唔好，即係譬如周街掉蛋殼呢啲。係唔應該。同埋周街掉蛋殼唔係邊度嘅文化，係全世界都唔應該咁做。冇錯，所以我係唔會 defend 佢呢樣嘢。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自己覺得而家香港人係少咗少少包容，你明唔明？即係好容易 trigger 到。係好容易 trigger，可能就係我哋以前太包容，令到而家好唔包容。以前可能二十年前未有咁開放嘅時候，我哋個包容度係高啲，但係我哋已經係嗰個容忍度係已經冇辦法再容忍。即係去到一個臨界點啦。係你所有人做呢啲嘢，我都已經好容易。係啦，都係。有人撐亦都有人鬧，所以呢個係好 hot take 㗎。同埋有啲人會話點解佢唔講廣東話？咁我又覺得我唔會 expect 佢講好流利嘅廣東話嘅，即係就算你可能一個人本身唔識西班牙文嘅，你去到可能學一年你好叻嘅，你好快學到。咁但係因為香港係中文同英文都可以噶嘛，咁佢真係可以唔使講中文就可以 survive 到噶嘛。咁所以我唔會 expect 佢講廣東話啦，但係 at least 你去到可能一啲比較 local 啲嘅地方，譬如可能你去嗰個買栗子嘅，你唔會 expect 嗰個人講英文噶嘛，係咪？即係嗰啲叔叔婆婆姨乜嘢都好，你起碼都講句唔該啊。譬如我去泰國，我都會話薩瓦迪卡，係咪？去到日本我都會話阿里吉多咁樣，即係基本起碼有一兩句咯。頭先有講過啦，佢其實係有 defend 佢自己嘅語言呢個部分，佢都有講。
佢係學語言係學得比較差，即係佢唔係好叻語言呢方面。英國有少少好笑。佢有兩個 point 嘅，第一個 Okay. point 就係佢話學語言學得幾好啦。作為英國人，佢哋選擇第二語言多數都係法文，咁佢都唔係幾 pick up 到。然後就好似你啱啱咁講，香港作為一個英文係第二個官方語言，咁佢就有少少覺得未必需要學習廣東話，而佢亦都未必學習得廣東話學習到好好。咁佢自己都有講過，佢其實係有諗過去日本嘅。但係佢就講話，即係日本嘅官方語言就係日文啦。佢亦都未必學得到日文，即係會更加麻煩。係啦，咁佢就揀咗香港，因為香港嘅雙官方語言，唔需要再學多一門語言。咁但係正如你話齋，你喺度都住咗咁耐啦，基本 say hello 或者唔該啊、多謝呢啲，其實你都應該要識少少。係啊，因為其實你即係頭先講話，如果你去泰國幾日你都識，唔好講香港人識薩迪卡咁啦。假設你去葡萄牙啦，咁你去幾日你都識得講求其是但 obrigado 都識啦，係咪？即係你唔使成年去學唔該多謝㗎嘛。其實係啊，如果大家唔知啦，我住過瑞典1年啦。瑞典人講英文係講得超級好嘅，就算老少少嘅人，佢哋嘅英文都係講得超級好。唔需要學瑞典文，你都可以生存到。而英文亦都應該唔係瑞典嘅官方語言。我唔知，我哋可以 fact check 嘅，但係第一語言當然係瑞典文啦。咁但係即係起碼我最少都識講 hey 到即係呢啲 hello 啊、bye bye 啊呢啲 text me 嘅呢啲。即係唔該啊呢啲咁，即係呢啲基本都要識。我都係喺嗰度住咗1年啫嘛。咁所以我都明白大家嬲嗰個點喺邊度嘅。即係如果你願意係學多少少 local 嘅語言，呢啲好基本嘅嘢，其實兩嘢就 pick up 到啦。係啊，我唔會要求人哋講廣東話嘅。係。特別係佢唔係住得耐，即係佢嚟咗冇幾耐，但係 at least 基本咯，唔該唔好意思都應該要咯。呢個真。你就算學語言能力唔高，但係你 show 到你 respect 緊呢度嘅文化咯。冇錯。不過又咁講，佢係英文老師嚟㗎，佢係英文幼教，即係基本上佢可能喺生活上面同埋工作方面，其實佢都係唔需要講廣東話，甚至係唔需要點聽廣東話。有機會係佢直情係住港島區嘅話，其實佢未必真係聽到咁多廣東話。但係呢個係佢其中一個 job 啊嘛，即係你其中一個 occupation。咁你另一樣嘢就係 content creator。咁你知道你自己係要做一啲睇 local 文化嘅嘢。咁你係咪應該可能就算我哋開 podcast，我哋都起碼都做啲功課先啦。咁佢去問人哋嘅時候，佢都應該了解到香港嘅 culture 就係。雖然英文係官方語言，但係都有好多人係唔識英文嘅，即係年紀大啲嘅佢哋都唔識嘅。呢個真。咁至少都應該做少少 research，跟住知道呢件事，然後去點樣可以更加接觸得到本地文化。佢仲有幾個 point，所以係認同呢啲基本語係需要識嘅。我喺度睇緊 unofficial。係啊，雖然瑞典人係以英文作為第二語言，咁但係佢哋嘅官方語言都應該淨係得瑞典文。因為喺瑞典咧，其實建築物啊嗰啲都係冇英文。即係路牌嗰啲。即係唔係雙語。係啊，唔係雙語，唔係香港雙語嘅，即係嗰啲地鐵站亦都係好似冇英文。即係好似德國咁咯。係啊，好多歐洲城市都係啦，巴黎都係冇英文。上次奧運嗰啲可能佢大站嗰啲有咯，即係因為奧運所以佢太多人去，所以佢一定要加英文。呢個 Swedish 係97.2%，跟住 English 係76.2%，跟住 German 都。佢哋英文係講得非常之好嘅瑞典人。即係所有北歐都基本上係啦。英文就通行冇咗，咁但係如果你真係住喺呢度耐少少，你講一句 hello 唔該多謝呢啲都要識嘅。基本嘢。基本嘢。你頭先講話佢係老師啦，亦都係 content creator 啦。咁佢做嘅嘢同佢本身做老師有冇相衝咧？Sorry，相衝佢咪好似風水咁。唔會啊。有冇衝突？有冇衝突？係。其實我覺得冇嘅。講真，有邊個喺香港有邊個真係 full time creator？你要做到咩嘢程度，你先可以做到 full time creator？
好難嘅喎，真係。我哋都係 part time 做 creator，仲要係即係冇收入都唔知叫唔叫 part time。義工。等陣先，我哋開 podcast 咧，即係我哋真係做緊自己喜歡做嘅嘢，係唔介意喺鏡頭前面講嘢啦，唔介意 share 我哋一部分嘅生活啦，唔可以話全部啦，一部分嘅生活啦。我哋亦都唔介意 share 我哋嘅想法啊，或者我哋嘅生活啦。咁但係咧，我哋係未有錢嘅，如果想支持我哋咧，歡迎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咁但係咧，我哋唔可以話我哋係用緊副業咁樣去做啦，即係我哋都係以興趣行先。如果有收入嘅當然好啦。我啱啱亦都講，佢其實係有拍過一段片去解釋呢樣嘢啦。佢係差唔多拍咗半年有多，佢先至揾到第一個 brand deal，叫廣告啦，我哋中文應該係叫廣告啦。終於有人揾到同佢合作拍廣告，咁佢都做咗半年先有第一個所謂嘅額外收入喎。同埋佢係要好 viral 咯。佢要好 viral 咯，但係佢係未炎上之前已經有人揾佢拍㗎啦。即係唔係炎上咗，炎上咗就應該冇人揾佢拍。我覺得冇衝突咯，有邊個冇副業啊？即係喺香港地。但係如果佢個衝突係唔係因為佢個 full time 同 part time，係因為佢係做老師，同佢 content creator。做老師係即係大家會覺得係一個正經啲嘅職業啊，對小朋友負責任啊。但係如果佢做 content creator 咧，就係做一啲比較出位啲嘅嘢啦。咁但係佢其中一樣嘢咪佢掉嗰啲雞蛋殼喺地下嘅。有人話你唔應該亂拋垃圾啦，咁跟住佢就用一啲好差嘅態度就講話，咁你可以 call police 啊。佢呢一樣嘢同佢本身做老師有冇衝突咧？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問題。我覺得喺呢個世代咧，啲老闆要明白一樣嘢，就係而家開始乜人都可以做 content creator。當然你哋成日都話，即係某啲工作應該有某啲嘅身份，咁但係佢係工作嘅空餘時間拍片。工作以外嘅空餘時間。係工作以外嘅空餘時間拍片。我覺得喺呢個世代冇得管咁多啦。咁如果佢做老師，佢喺老師嗰一份工嗰度，佢做到佢嘅職責就 OK。我私底下係點係唔關我嗰份公司啊。即係我覺得而家個底線已經係去到唔係黃啊、賭啊、毒嘅話咧，其實你管唔到咁多。係啊，你記得好耐以前有一個老師，因為啲社會運動講粗口，而俾人炒咗嘅。係啊。而家諗翻起會唔會覺得有啲好戇居？成件事唔係個老師係成件事好戇居，但係冇辦法。我覺得有時就係個社會就係咁樣不停咁樣去演變。可能以前未必接受到嘅，去到而家就開始就好多啦，多到你都管唔晒。即係好似我哋咁，我哋亦都擺緊我哋嘅 content 上網，大家亦都中意睇嘅。有人係以興趣咁做，但係亦都有人係以副業咁樣做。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而家大家都係爭取曝光啊嘛。都冇辦法嘅，我覺得而家嘅僱主就要明白係呢樣嘢啊！一係你就出多啲錢咯，多到佢唔需要，係啦，多到佢唔使做副業咯，唔使做 content。你講起呢樣嘢係因為佢之前有 show 過佢有幾多人工，即係佢人工係啊，佢 show 咗佢幾多人工出嚟，然後即係好似話佢做嘢嗰間機構淨係得咁多錢啊咁樣，即係 show 咗人哋嘅人工出嚟，咁 suppose 應該係你同公司之間嘅合約嘅嘢，你唔應該攞出嚟㗎嘛。咁但係佢就 show 晒成張紙出嚟，就 show 咗邊一間公司。咁所以啲人今次咧就可以直接咁樣聯絡到嗰間公司。但係同頭先咧，我想補充翻嗰個老師咧，因為以前嗰個林老師，咁佢係翻日校嘅。咁但係阿 Kate 咧係平時嗰啲 learning centre 唔係真係日校，即係唔係負責人哋品德嗰啲咯，只不過係同啲小朋友玩2至6歲咁樣。咁所以你好難管㗎喎。其實係㗎，即係就算係日校嘅老師都可以好差㗎嘛，品德。係嘅。即係但係你唔好 show 俾啲學生睇咯。但係如果係一個普通 learning centre 嘅老師咧，我就覺得唔需要管到人哋品德咁多咯。除非佢做咗一啲係真係好差嘅。好影響。講開啦，咁我頭先都有提過，佢其實拍咗一段30-40分鐘嘅影片嘅。咁佢就嘗試去維護自己，亦都解釋翻幾樣嘢啦。咁我哋頭先啱啱講咗就係語言啦，語言講咗啦。咁第二樣嘢就係講佢逆行電梯嘅。咁其實逆行電梯就係好似我啱啱咁講，
而家大家都係為咗保留住3秒唔滑走呢樣嘢。咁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碌到啲 IG 啦，成日就話頭3秒好重要，頭3秒好重要。即係有嘗試做 content creating， 亦都明白到呢個3秒嘅理論。係的而且確逆行樓梯係一樣好危險嘅事，都幾危險啦，即係唔係話好危險嘅。但係點講？佢最後都令到你睇啊！即係佢達到咗佢嘅目的。係啦，佢達到咗佢嘅目的咧，就係令到你睇咯，睇咗咯。係呢樣係第一樣啦。第二樣咧就係佢有講就係話啲網民話佢係 white privilege。我哋擺翻嗰個佢嗰個解釋個影片喺個 comment 嗰度。好啊。我哋幫佢爭取 click rate。好冇幫佢爭取 click rate？可以嘅，如果你 click 咗入嚟嘅話，都係啦，你 click 咗入嚟就你可以去睇翻。佢話係 white privilege 啦，同埋 racist 嘅。佢就話佢自己唔係嘅。我覺得佢有少少 entitled 咯。係啊，佢就係話佢都唔想 associate 佢係一個 entitled British。但係因為點解佢要做呢啲嘢先？即係佢做呢啲嘢，佢就係我覺得好似係因為佢覺得佢自己係外國人，佢去做呢啲嘢咧係好新鮮、好新奇，咁大家會 follow 啦。但係就係因為你係外國人呢個身份，因為你個樣，所以啲人就會算啦，是但啦咁樣，或者係算啦，你又講英文，我都同你溝通唔到嘅，俾一粒你咧咁樣。我覺得佢有少少 entitled 咯。咁佢喺嗰個俾錢嗰度，佢亦都有解釋嘅。即係嗱，我唔係幫佢 defend 啊，我係解釋俾未睇片嘅大家嘅。咁佢喺片入面咧，佢就講佢每次一撳500蚊出嚟啦，咁佢就係佢拍幾條片嘅 budget 嚟嘅。咁所以佢買栗子個應該就係佢第一間去買嘢鋪頭啦。即係佢每一日都有一張500蚊。係啊，即係佢可能係每次就拍幾條片，即係大家成日都話佢着同一件衫啊咁樣啦，right？唔緊要，大家睇我哋啲片都係着同一件衫。咁但係我有睇嗰啲網民咧就話，哇佢幾條片都係着同一件衫，咁 anyway 咧佢可能係放工嘅時候咁一次過拍幾條。我覺得冇問題喎呢個。係冇問題嘅。大家不如留意下我哋有幾多條片係着同一件衫。係啊，做下翻俾我哋聽。咁跟住佢就攞住呢500蚊，咁佢就可能今日就想拍買栗子。有時咧就想拍買嘢係啦之類。咁佢就可能第一條片佢就係拍買栗子，所以佢就先至俾500蚊。咁然之後佢 defend 佢自己咧就話佢其實之後咧係有想俾翻錢佢嘅。咁但係最後個店家就唔收。我喺呢度就未必可以好 defend 佢咯。咁但係就算100蚊又好，咁英國500磅都係大嘅。500磅定50磅？50磅嘅麵差，sorry，其實都係好大。即係你去到英國可能買1磅嘅嘢，其實人哋都好難找俾你。係咯，即係呢個係 universal 嘅規矩啦，共識嚟㗎嘛，就係你買太少嘅嘢就唔好用大紙。係啊。咁就係點解？嗱，英國都係咁，其實我喺德國都係咁嘅。假設我真係要用個大紙，我都話唔好意思。可能我哋香港人啦，即係更加覺得唔好意思啦，因為會俾人 X 卡抽壞㗎嘛。係啊。但係你 universally 嚟講，你都係全世界大家都唔會咁樣做。咁佢咁樣做係咪因為覺得自己外國人哋唔明，咁你咪就咁咯？係啊。你喺英國都係咁啊，你喺蘇格蘭都係咁，點解你喺香港係咁咧？所以我覺得佢嘅 intention 未必係咁樣，但係令到人哋嗰個 perception 就變咗咁，接收到嗰個信息就係好似好 entitled。即係我唔理你點樣 defend 自己啊，佢可能真係冇呢個心嘅。係，同埋會唔會係因為佢本身佢有解釋佢自己有 ASD？係啊，佢有呢個亞氏保加症，所以佢可能唔係好 get 原來咁樣做係唔係幾好。係，不過我唔了解呢個病，所以我都費事講。係啦，我唔想太深入，但係就係呢幾樣嘢咯。佢喺佢嘅片入面就係佢有 defend 到點解冇講廣東話錢嗰個問題，跟住逆行樓梯呢個問題，佢都有 defend 到佢自己嘅。咁但係網民受唔受落就另一樣嘢啦。係一半一半咯。一半一半啦，一半一半。但係我見。應該佢 YouTube 下邊嗰啲就全部都係支持佢嘅 comment 嚟嘅，即係你嗰段片下邊都係好多都撐佢嘅。佢本身有一段片咧，就話因為咁樣而被公司炒，喊晒啊嘛。係咪啊？但係我唔知嗱，我冇睇到嗰段片，但係我睇到文字嗰啲啦。咁
其實佢段片係講話佢自己俾公司炒咗啊，定係公司唔續約咧？即係我知道最後係因為公司話唔續約。嗯。係啦，因為佢都係咁啱1年啦，咁所以就冇再續約咯。我睇到佢解釋嗰段片咧，係好似佢本身係以為自己會俾人炒。嗯。係啦，咁就先拍咗嗰段，之後 find out 應該係冇事嘅，跟住佢就將條片下咗架啦。但係佢喊得好犀利喎！係啊，我冇播聲啊，但我睇到。Anyway，佢最終而家就係下咗架啦。冇 call 我，但係佢解釋嗰段片就好似係佢最後係即係直到合約完嘅，冇記錯嘅。即係唔係即時炒唔續約啫？應該係啦。好似話佢11月就完約咁樣啊嘛，即係係咁啱係因為呢段時間。有啲人就話會唔會係因為呢件事係一個導火線啦？但係佢之前有 show 過公司嘅糧單，所以公司都唔喜歡。咁唔出奇啊！即係作為一間大公司嚟講，我好明白嗰個公司嘅決定嘅。如果係你之前做錯一啲嘢，然後有一樣嘢 trigger 到公司覺得可以炒你啦，或者可以唔續約啦咁樣，咁其實未必係嗰一件事咯。係累積係啊。不過我覺得，如果你作為一個叫做公眾人物，你出現喺大眾嘅視野，咁你就預咗要俾人指指點點。係。我哋都已經係作為一個叫做小 channel 啦，叫做係啦 micro， 都唔知可唔可以叫 micro influencer 係咯 nano 係啦，我哋叫 nano influencer， 我哋都已經開始有不同留言嘅聲音啦，有讚美啦，亦都有彈啦。係，但係彈佢又唔係嗰種人身攻擊嘅。係咯，佢又針對嗰條片。係啊，咁所以你將自己擺得上網咧，你就預咗要承受好多嘢。係啊，你要做好心理準備咯。係啊，你冇呢個心理準備俾人話嘅話，你就唔好將所有嘢公開。所以我哋成日都同大家對方做心理輔導。係啊。即係唔好擺喺心入面啦，由佢啦咁樣。係。咁但係係啊，笑下算啦。但係我哋係會聽一啲有建設係啦，有建設性嘅 comment。咁但係嗰啲有啲我哋睇完笑下咪算咯。咦，其實我哋講起呢個 content creator，我哋可以講下我哋嘅嘢咯，即係可以睇嗰啲咩留言嗰啲。咁你覺得有咩好 wholesome 嘅留言？點樣為之好 wholesome？即係你睇完會覺得哇，好暖心啊！有一個話睇我哋學到好多嘢嗰個，我要 shout out 嗰個 comment， 我可唔可以而家即刻揾翻？唔開名，但係佢個 comment 咧就話睇你哋學到好多嘢，加油咁樣。你哋好有心做呢類節目，做呢類節目唔容易，我會叫多啲人睇你哋。呢啲留言咧，我哋就真係會銘記，即係佢你阿 Chantel 一講我就知講，係啦，就會諗起呢啲。咁呢啲我哋係會睇得好開心。係，同埋有啲係會好善意咁樣留言咯。係啊，即係譬如日本人好中意九龍城寨嗰啲，跟住有啲人就話係邊出動漫啊嗰啲嘅，跟住就話好好睇㗎，好有時空代入感啊嗰啲咁樣，搞到我都想睇。係啊，所以即係呢啲網民呢啲有譬如建設性啊，或者讚美啊，或者建議呢啲，我哋係真係會記得。有冇啲好 destructive 嘅留言？講完 constructive 去 destructive，又好似真係冇，有啲搞下 gag 嗰啲咯 ，criticize 晒你嗰啲，有時邊睇得咁多啊？笑下就算咯。我哋放得出嚟就預咗會聽到唔同聲音㗎啦。大家繼續留言就啱㗎啦。係，我哋真係個個都睇嘅，但係唔係個個都覆到咯。我哋叫做咁 nano 嘅 channel 啦，其實我哋嘅 notification 都好多。係，同埋你有時差咧。係啊，我有時差咧。有少少 miss 咗。頭先我哋討論咗咁多啦，阿 Kate 俾人嫌上，咁跟住公司叫做唔同佢續約啦，可能因為咁樣啦。咁你覺得啲網民咁樣做係合理聲討佢啊、討論佢啊，定係過度圍剿佢咧？其實我覺得係過度嘅。佢個出發點係好，即係佢願意介紹香港呢個地方。但係我自己覺得咧，有時香港人講嘢係好極端。點樣極端？香港人講嘢好 mean 啊！我哋又成日都係咁講，香港人講嘢係好 mean，係完全唔會有保留嘅餘地。DEI 嘅香港 version 係咩？係對所有人都好 mean。我只可以講英國人係唔會咁樣講嘢。
國人係會講完之後會有啲保留嘅餘地，亦都希望你 read between the lines。佢希望我講完之後，你會 get 到我呢兩句中間個意思。你明唔明啊？冇咁直接咯。冇咁直接咯，但係點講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叫做可唔可以叫做共同意識咧？即係我大概咁樣講，你就應該 get 到我中間嘅意思係一個英國人本土嘅默契喺度。有啲似日本人嗰啲咯。係啦，係啦。咁但係香港人就唔係嘅，香港係人係毫無保留，直接就一嘢就炮轟你。係諗起啲人成日話香港同台灣嗰啲講嘢嗰啲方法唔同，就係香港人就係唔要就唔要，台灣做咩？係啦，嗰啲咧係啦，香港人係完全唔理你感受嘅，咁所以可能喺佢眼中佢就哇原來係咁樣，佢覺得好似攻擊力好係啦，攻擊力好強。咁但係香港人不嬲就係咁講嘢，佢唔會認為佢就算翻譯咗做英文，佢都唔認為咁樣講係有問題嘅咯。咁 which is 我係明白嘅，咁所以呢個咪可能係有少少文化上嘅差異。我到而家都要重申，佢有啲嘢係做得唔好嘅，即係500蚊紙啊，掉雞蛋殼落地下呢啲係不能接受嘅。咁但係，與其你大家一窩蜂咁樣鬧佢，又話佢係British entitlement 啊，entitled British 啊，又係 racist 啊，點解唔係教育佢咧？雖然我知道你有人話係啦，educate，點解唔係誘導佢，即係同佢講呢個唔係 social norm 嚟㗎，唔可以咁樣做啊？但係咧，我想 interrupt 咁上次嗰個人咪就係叫佢唔好掉雞蛋殼落地下。冇錯，跟住佢就話即係好似有啲好 defensive 咁樣。係啊，所以我呢樣都係冇得幫佢講説話。但係一個人同佢講唔好掉雞蛋殼，到10個、20個或者50個人同佢講，好言相向，咁可能就係另一回事。咁可能啲人就係睇到呢件事之後，跟住其他人就話我都覺得係咁樣，跟住喺 stress 嗰度就開始好多人就話我都覺得係咁，我覺得佢咁樣做唔好，咁跟住就開始喺度叫做圍剿佢。我覺得就係咁，即係大家讀到好多，然之後因為大家一張圖一傳十，十傳百，就見到佢話嗰個雞蛋殼你唔中意咪報警咯咁樣，所以大家就嬲，就討論呢件事，就好 trigger 到。我都係嗰個係冇 defend 過佢，佢有啲嘢係真係做得唔好。咁但係我覺得佢嘅本意係第一，我睇得出佢係真係中意呢個地方。你哋可以喺呢度爆料。聽講咧，係一個 cam 撚嚟嘅。好查都知㗎。其實都係嘅。其實都係。咁你覺得網民係咪太過咗火咧？如果係發生喺自己身上，就會覺得好似好過火咯。即係你代喺佢嗰度，就其實佢可能本意都唔係咁樣咯。咁就無啦啦俾人誤會咗，但係收到可靠嘅消息，佢本身係一個 cam 撚。其實咧，我哋就我哋有內部消息嘅。係。就係啦。點樣講啊？係 cam 㗎啦。係咯。咁我聽完呢個消息之後，我唔係好想幫佢咯。好 cam 我哋而家都。係，我哋而家都好 cam。但係總之，其實我覺得佢嗰個本意唔係差咯，但係佢做啲嘢唔適合於呢個，佢唔明白呢個 social norm 嘅一樣嘢。因為即係佢可能本身個人係唔係好了解呢個社會嘅運作。真呢個真。我本身睇到嘅時候，我覺得唔啱我睇，我就飛咗咯。咁但係原來仲有其他人講呢樣嘢，咁我就會睇啲人究竟討論緊啲咩咯。咁可能好多人都係同我一樣心態，就係本身都係諗住飛走，點知有人攞出嚟討論喎，咁佢哋可能就 join 咗呢個討論，就變咗越演越烈，即係越嚟越多人討論。呢個真，呢個真。咁就搞到有其他嘅後果出現咯。所以我只可以講，即係佢嗰個本意係非常之好，佢用佢1年喺香港嘅時間。就去介紹呢個地方係好，咁但係佢冇融入到呢個地方，即係唔似我哋咁，即係你去德國讀書，我亦都去過瑞典，亦都住緊喺英國，咁始終有一啲係不文明規定，冇寫低，但係一個係社會一個共識，就係呢啲做得，呢啲唔做得，佢係冇去了解過。即係如果佢了解咗，跟住再去做呢啲嘢嘅話，其實應該係會大家都好中意。係啊，我係覺得係咁樣。
我覺得冇人唔中意一個外國人以外國人嘅眼睛去介紹自己中意嘅地方，甚至係可能介紹咗一啲可能你同我都冇聽過嘅一個地方，但係大家就接受唔到佢冇嗰個界線，點樣去融入呢個香港嘅社會。咁但係我亦都覺得網民係應該有唔同嘅尺去度每個唔同嘅人。我就覺得佢做得公眾人物就有呢個心理準備，會俾人討論。即係你如果係俾人討論得好好嘅時候，你唔會賴啲網民㗎。即係個個都讚你，可能700萬人裏邊有100萬人讚你，你都覺得哇好正啊！你又唔會話點解咁多人討論我㗎？咁但係如果有100個人踩你嘅時候，你就會話點解有100個人踩我？你做得公眾人物，你就預咗一係俾人讚，一係俾人踩，要做咗呢個心理準備咯。呢個就算好似而家咁樣，我哋都將自己放咗上網，即係我哋都會需要注意下自己嘅言行舉止，係啊，盡量啦，係啊，盡量咯。我哋都唔希望俾人嫌上咯。咁但係我哋亦都係分享，有時意見就係意見咯，即係我哋唔希望係以見而嫌上咯。即係當然有啲係好偏激嘅意見，咁當然係好值得網民去討論啦。咁但係我覺得需要取得一個平衡咯。即係唔好太極端。我哋暫時做嘅嘢都唔係太極端啫。唔係啊，我哋都係盲選下，同埋數下10大啊。係啊。不過即係你想出現喺大眾嘅視野，你就要接受大眾嘅 comment。有時就係好過火㗎啦，有時就好 mean 㗎啦。咁但係即係好似我哋之前咁樣講，你真係要抵得住呢樣嘢咯。所以我明白係一個獨立嘅content creator 好辛苦嘅，因為冇人去支持你，就係好似我同 Chantelle 咁樣。如果有啲好 mean 嘅 comment 指責我哋嘅時候，我哋就會唔使理啦咁樣，即係有人去鼓勵對方係好啲。即係反而如果一個人嘅話，佢自己食晒。係啊，自己承受。所以我都明白頭先話咩佢喊嗰啲，其實你無啦千夫所指，大家不停咁樣鬧你嘅時候，係真係好難，係啊，好難 swallow 呢個 pill。我哋今日有個咩 so hot take 嘅添，成件事都好 hot take。成件事都已經好 hot take 啦。OK， 好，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大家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係冇錯。係啊。支持下我哋嘅 Instagram。等我哋都有啲 brand deal，同埋可以話自己係 part time。譬如話自己係 part time 嘅 micro influencer。係 nano 啊。nano 啦，我哋暫時係 nano， 但係我哋希望可以升咗 micro。係。好啦。好啦，拜拜。今日係咁多啦，拜拜。